歡迎大家嚟到泰山自主啊！今日咧我哋就唔煮餸啦。咁啊，今日做乜嘢咧？因為咧喺過往咧咁多個日子啦嚇，我成日都咧收到一啲 comment 咧，就問我：喂，你嗰個砧板咧喺邊度買㗎？好靚喎！喂，你個鑊咧喺邊度買啊？好好用咁喎！喂，你嗰個煲咧有幾多款啊？講嚟聽下咁樣。唉，好啦，咁啊，既然大家咧咁有興趣嘅話咧，今日咧我哋一於嚟個 Sobrang Chang 大細啷嘅，好老土啊呢個名。Anyway， 想講下咧，我平時會用啲 Sobrang Chang 係乜嘢嘅。好，我哋即刻嚟啦喂！好啦，咁啊第一樣嘢要介紹俾你嘅咧，就係好多人都問我噶啦，喂，你嗰個砧板咧好靚喎，邊度㗎咁樣？嗱，我呢個砧板咧，就係喺網上面買嘅，咁啊係一個美國嘅牌子，叫做 Virginia Boys Kitchen。咁咧其實我都係無緣無故咧上網嗰陣時碌下咁樣咧睇到，我覺得哇，好似好靚咁樣喎。咁佢啲砧板咧就係用胡桃木，即係 walnut 去做嘅。嗱，你望一望啦呢個。嗱，我咧就係有兩塊嘅。嗱，俾大家睇下啦，呢一塊咧就係我平時咧你會見到咧用嚟切嘢啊、chop 嘢啊，多數用就係用呢一塊啦。咁非常之靚嘅一塊砧板啦。我咧通常咧都會用呢一邊嘅。嗱，我中意佢呢個砧板咧就係有啲坑喺度啊，因為有陣時你切一啲食物咧，有可能會有好多汁啊，甚至乎血水啊咁樣嘅嘢。咁如果你冇呢個坑嘅話咧，有機會咧佢即係流晒落嚟，咁你真係周圍要抹。咁我就中意佢有個坑喺度嘅。咁另外咧。有陣時你會見我咧去搓麵粉或者整麵包咧，我就會反轉嗰個砧板去用噶啦。咁啊就用呢一邊咧，咁就好平，好多地方可以用嘅。大嗰塊咧做牛角包咧就係用呢一個底啦。咁而有陣時咧，我即係做一啲 platter 啊，即係譬如話有啲大 party 嘅話咧，我都會放啲cold cuts 啊、芝士啊放上去，就咁 serve 出去咧都好靚嘅。嗱，嗰個牌子係點咧？我可以俾你望一望啦，呢一度 Virginia Boys Kitchen 就係呢一個啦。OK， 咁你可以上網睇下嘅。嗱，呢啲木嘅砧板咧，其實好需要保養㗎。咁啊，我哋平時會點樣做咧？第一樣就係清洗嗰陣時咧，記住就盡量咧就唔好用咁多洗潔精去清洗嘅，因為咧洗潔精咧係會去除啲油分。咁如果呢啲木去除得太多油分嘅話咧，佢就會乾一裂。唔好話爛啦，佢有陣時起一啲叫做嗰啲木碎粒粒咧，都唔係太好嘅。咁所以咧木板咧最好咧就係用凍水啦。凍水同埋一個冇洗潔精嘅刷咧去刷一刷佢就最好噶啦。嗱，咁點解要用凍水咧？因為暖水咧容易滋生細菌啊。咁所以咧，奉勸大家用呢一個凍水去沖洗就係最好噶啦。咁另外保養嘅咧就係要搽啲油咯。搽啲咩油咧？嗱，我咧就去咗買一支咧專門俾木砧板用嘅。咁亦都係咧，嗱，望一望啦。呢一個咧就係 All Natural Wood Finishing 嘅一個oil 啦，咁啊非常之 food friendly 啦，食用 friendly 啦嚇。咁你點樣用咧？通常咧我就會揾一塊呢啲唔會起毛粒嘅布啦，佢會可能叫你咧就係擺呢個布度嘅，我咧就唔會啦，我直接咧就倒落去啦。OK， 咁我咧就咁樣嘅喐喐佢，咁啊見到呢啲油咧滲晒之後咧我就抹啦。咁你會聞到咧真係好香，有啲橙味嘅，亦都咧有啲 rosemary 喺度。咁呢一個油咧就好容易可以保護到個木咧，令到佢唔會咁容易起粒粒啦、爛啦、裂啦。OK， 咁呢一個咧，我就建議大家咧，起碼咧1個禮拜咧要搽一次嘅。OK， 我覺得啦嚇，如果你成日用好似我咁嘅話，咁如果你唔係成日用嘅話咧，1個禮拜你只係用一次咁樣，唔好買啦！呢塊板用一次貴㗎嘛，因為。Anyway，如果你真係用一次嘅話咧嚇，咁我覺得你可能2個禮拜搽一次油 ，OK？ 好，嗱後面咧都要落埋啦，唔使太多㗎，即係你唔係捽落去嘅，你係好似搽緊油咁樣貼上去上面。保養得好嘅話咧，呢塊砧板咧係可以俾你用好耐嘅 ，OK？ 嗱咁咧已經係靚仔晒㗎啦，好靚㗎啦已經 ，OK？咁啊，記住咧，呢一塊砧板，如果你咁樣搽咗一啲保護木嘅油之後咧，唔好即刻用喎，
咁啊等啲油咧慢慢咧就索翻入啲木嗰度。咁你可能要俾佢差唔多2個鐘頭啦，咁啊擺喺一個地方，等佢 hea 佢啦。臨瞓之前做呢樣嘢係最好噶啦。咁啊等佢搽咗之後，等佢咁啊乾，咁啊第二日可以用翻。咁啊因為咧你而家即刻去用咧，咁啊油淋淋咧，而你又覺得哇咁搞到我咁污糟咁樣。OK， 俾啲木咧食翻啲油，等佢滋潤翻少少 ，OK 先至再用。好啦，用咗好多口水咧講呢一個砧板啊，因為咧。呢個其中我一個最愛嘅砧板 ，OK， 咁就有興趣咧，自己去望下啦。講完砧板咧，我哋就可以講下煲啦。煲咧，哇，呢個真係犀利啦！我想話俾大家聽咧，我已經差唔多15年咧冇買過煲啦。我講真，我真係冇買過煲啦。點解咧？就係因為喺呢一個10零年前咧，我就花費咗一大筆錢咧買咗一啲靚煲。咁而呢啲靚煲咧我真係覺得靚嘅，我自己嘅，唔係廣告嚟㗎，我真心覺得好用，因為我真係用咗咁耐。咁呢啲煲咧我就日日都用嘅 ，OK。當然又洗得乾淨啦，同埋有保養啦嚇。咁我用咗10幾年都係非常之好嘅 ，OK。咁嗰陣時咧就真係好貴嘅嚇，咁啊10幾年前嗰陣時咧，我買咗呢一堆煲咧，我係買咗差唔多接近2萬蚊嘅，2萬蚊啊，淨係買煲。諗翻起嗰陣時咧，我都覺得哇，使唔使啊咁樣？不過咧嗰陣時就即係準備結婚啊咁樣，諗住咧即係新屋咧就有個靚啲嘅煲一齊用啦咁樣。咁啊，非常之好嘅投資啦，因為我覺得到而家咧都仲用緊㗎。嗱，咁個煲咧係咩牌子咧？我又唔介意講俾你聽喎，係Fissler F-I-S-S-L-E-R。咁呢一個煲咧，真係咧喺德國嘅廠房自己做嘅，就唔係話德國牌子，但係內地做。佢係德國牌子、德國廠房做。咁於是乎咧，嗰陣時買咧都係貴嘅。OK，咁呢個煲咧係佢哋最 original 嘅一個 design 嚟㗎嚇，咁我咧嗰陣時就買咗一門3傑啦，呢一度啦，咁跟住咧仲有呢一個煲啦，咁啊仲有咧呢一個大湯煲㗎，我唔知你見唔見到，一陣再 pan 俾大家望一望啊嚇 ，OK， 好，咁啊介紹下呢一個煲先，咁咧呢一啲煲咧其實咧就唔係叫 pot， 其實佢哋叫 saucepan。saucepan saucepan，OK， 咁呢啲煲咧我就買咗3個嘅，咁呢一個咧用嚟煮汁啦，非常之好用噶啦。咁你見到咧，其實哇呢個真係日日都用噶啦 ，OK， 我覺得好好用嘅呢個。呢個寸數係咩咧？咁呢度寫咗嘅16 cm 啦，18 cm 啦，係啦冇錯啦。跟住呢一個咧就係20 cm 嘅。咁唔同嘅大細咧，用嚟煮唔同嘅嘢啦。呢個煮汁啦，咁呢個咧有陣時都可以用嚟煮多啲嘅汁啦。咁呢一個咧，煮乜都得啦。呢個就因為闊同埋佢大，咁有陣時咧可能啲小朋友咧煮一啲少少嘅 pasta 咧都會用呢一個嘅。OK， 非常之耐用啦。嗱，你可以見到咧呢啲位咧已經食晒落去㗎啦，係用咗真係10幾年，唔係講笑，真係非常之好用。OK， 好啦。跟住我要介紹呢一個啦，咁我跟住咧我就用呢一個煲啦。呢一個咧就係一個20 cm， 即係呢一度係20 cm 嘅煲。咁我買呢個煲嗰陣時係做乜嘢嘅咧？我買個煲咧嗰陣時佢係咁高 ，OK？咁我買嗰陣時咧就係諗住做 pasta 嘅，因為意粉咧其實你最好咧就揾個高身啲嘅煲，咁然後咧你煮 pasta 嗰陣時咧佢就可以有多啲位去游走，就唔會黐啦。真係㗎，因為煮 pasta 咧，即係依一大兜水煮嘅，最好就係咁樣啦。咁落咩油啊嗰啲，千祈唔好。我講過㗎啦，已經 OK。最緊要係乜嘢咧？就係多水，就係咁啦。好，呢一個煲咧，除咗用嚟做 pasta 之外咧，我會用嚟煮下豉油雞啊咁樣。咁啊啱啱一隻雞咧放落去咧 ，perfect 㗎。好啦，跟住咧我要遞呢一個嚟。咁點解好似好重咁樣咧？因為我已經用嚟煮咗個湯啦。冇錯，呢個煲咧。我係日日都用嚟煲湯嘅，不過唔係日日啦，即係隔2日到啦。因為我哋飲好多湯嘅喺屋企，咁我哋有時煲大煲，跟住第2日已經飲晒㗎啦。好，又俾大家望一望啦。呢個煲咧就好高身嘅。我譬如話用嚟宴客啊，出去煮餸啊，用嚟煮嘢咧，我都會用呢個煲咧煮一啲大兜嘅湯或者大兜嘅汁或者係燜嘢嘅。OK， 咁呢一個鍋咧就係24 cm， 咁啊有8 lit 嘅。咁啊，究竟我煲咗個咩湯咧？今日可以俾大家望下嘅，
冇錯，就係烏雞椰子，仲有呢一個猴頭菇，正啊！足料啊，係咪太多料啊？我覺得我要加翻啲水咯，真係。Anyway， 係啦，哇，放翻去先。嗱，咁啊保養呢一啲煲咧，我咧就用翻佢牌子嗰啲清潔劑去做嘅。但係呢個唔係日日用嘅嚇，即係呢一個咧可能係一個禮拜咧真係省煲嗰陣時咧係省一次嘅。真係煲蓋啊、煲面啊、煲身啊，成個煲都係咁省，OK？ 咁你咁樣去保養咧，嗰啲煲咧先可以用得耐嘅。嗱，咁啊介紹完啲煲啦，我哋咧繼續去介紹其他嘅沙煲冷餐咯。講完煲之後咧，就講下煎 pan 啦，係咪先？咁啊煎 pan 咧，我有3個咧想介紹下俾大家嘅。咁3個都唔同個噃。好啦，咁啊呢一個咧就係一個 iron skillet 啦，牌子咧就係 Le Creuset，one of my favourite 港女牌子。OK， 咁咧呢一個嘅鑄鐵煎 pan 咧嚇，咁其實咧我通常咧都係用嚟煎下呢一個牛扒嘅，因為咧鑄鐵 iron skillet 啦嚇做嘅牛扒咧係特別好噶，咁呢一個咧係8寸嘅啫，咁啊非常之好用嘅，我覺得細細地，我會成日都用呢一個嘅 ，OK？ 咁呢個咧又係 Fissler 啦，咁啊呢一個咧我用嚟有陣時炒蛋啊、scrambled egg 啊咁樣，我都會用下呢一個鍋嘅，咁我中意佢咧就有一少少深度啊，好似我咁，有啲深度咧有陣時煮汁咧都方便啲嘅。好啦，咁啊至於呢一個咧，大家都成日見噶啦。呢一個咧，亦都係一個德國牌子，叫做 Woll，W-O-L-L。咁啊，點解我覺得好好用咧？因為咧，呢一個鍋咧，其實咧佢呢個面咧係非常之靚嘅，唔黐底啦嚇。咁最正嘅地方咧就係佢呢一個柄咧係可以拎走嘅噃，拎走咧佢就可以你成個嘢放入焗爐，然後咁攞走，咁呢個鍋咧就 stay 咗喺焗爐噶啦。咁然後咧就可以放喺焗爐度焗嘢噶咯喎，好正啊！咁跟住咧，你要攞翻出嚟咧，咁你咪咁樣成個攞翻出嚟咯，超方便，我覺得呢一個係嗱，咁啊熱力傳送都非常之均勻啦，咁啊價錢咧亦都唔嘢少嘅。不過我咧亦都係抱住呢一個用翻啲貴啲靚啲嘅嘢，用得耐啲。咁啊 so far 咧都用咗成年啦，仲我覺得咧都係非常之靚，好似新咁樣嘅啊！咁啊，大家不妨可以考慮下啦嚇。仲有一個就係呢個鑊啦，正啦！好多人都問我呢個鑊咩鑊嚟㗎？點解你炒嘢點解唔黐底啊？剩啊咁樣，仲要咁輕嘅咁樣，係咪生鐵鑊啊？不是，呢一個鑊咧就係我諗係20年前咧就係阿蘇斯王介紹嘅。咁嗰陣時佢就話：喂，阿肥你用呢一個啦。佢同好多人都講過用呢一個，咁我覺得好好用喎。呢個一個咩鑊咧？一個好輕嘅搪瓷鑊，叫做黑金剛。OK， 即係搪瓷鑊咧，好處咧就係佢唔會黐底，即係佢會黐嘅，但係唔會咁容易黐啦。但係個問題出現咗啦，你嗰個鑊咧，你敲落去咧，你見唔見到啊？開始咧 chip 咗啦已經。咁咧，呢個咧就係平時我咧慣咗手勢啦，有陣時一砰砰砰咁樣咧就 chip 咗啦。咁其實我都就嚟要換噶啦。咁但係呢一個鑊咧，我都用咗差唔多5-6年噶咯喎，抵晒我話俾你聽。好啦，最後要介紹嘅沙煲冷餐咧，亦都係我自己咧真係其中一個最愛嘅沙煲冷餐啦。咁啊就係Le Creuset嘅一啲沙煲冷餐啦。呢啲咁樣嘅鑄鐵鍋咧，真係非常之好用。點解咧？因為佢嘅傳熱非常之好啦，保溫又好好啦，又可以入焗爐啦，電爐又得啦，火又得啦，咁啊非常之好用。唯獨是咧洗嗰陣時咧辛苦啲，因為真係好重啊，同埋買嗰陣時好重咯，個袋好重咯，銀包輕晒咯。好嗱，其中2個咧我都成日用嘅，點解？因為佢哋嗰陣時推出一個 Star Wars 系列，講係咋臨買晒佢啦。呢個咧就係嗰啲 casserole dish 啦。咁啊，呢一個黑色我就最中意啦嚇。咁啊，仲有呢一個就係 Darth Vader 啦。咁我星粉嚟噶嘛，咁梗係會買啦，係咪先？哇！你睇到有埋呢一個 Empire 嗰個標誌，仲有啊，最正嘅就係乜嘢咧 ？Nerd alert 啊！就係呢一個法國啦，嚟法國做噶嘛呢個。呢一個係乜嘢咧？呢一個咧就係 Star Wars 電影入邊最常見到一個文字叫做 Aurebesh，OK？ 哇，真係好 nerdy 啊
咁佢就將呢一個 Friends 呢個字咧就譯成咧Star Wars 嗰個文字一個 Aurebesh 咧就寫咗喺度嘅。呢一個 Aurebesh 咧就代表法國啦。唉，真係好啦。咁呢一個咧點解我咁中意咧？咁當然係因為嗰個Han Solo Carbon Freeze 咗嗰陣時嗰個形象啦。幾時嘅咧？就係 Empire Strikes Back 咧，佢臨入去嗰陣時咧 Princess Leia 同佢講 I love you 咁，跟住佢話 I know， 哇，經典對白。嗰陣時出現嘅呢個咁樣嘅圖像㗎嚇。嗱，呢個咧就係一個 roaster 嚟嘅。咁好嘅地方咧就係佢放一啲腩排啦嚇，咁即係嗰啲 ribs 嗰陣時可以放得好好平放喺度啦。另外咧即係譬如話做宴會嗰陣時咧，你想成烹菜啊，即係 roast vegetables 咧，成個焗完之後攞出去serve 咧，呢一個咧都係個好好嘅煲嚟嘅。咁我成日都會用過，因為咧擺出嚟好靚啦，咁亦都咧又可以咧就係講俾人聽呢一個煲嘅故事啊嘛。咁星粉咧，梗係要 promote 下 Star Wars 噶啦嘛，係咪先？好啦，今日呢一個 Sabrang Chang 大晒冷咧，亦都係到此為止啦。咁我已經講晒俾大家聽咧，我平時咧多數用開嘅Sabrang Chang 啦嚇，咁所謂咧我都覺得非常之好用嘅。咁如果你哋有啲咩問題嘅話咧，歡迎大家咧喺 comments 嗰邊咧就係打落去啦，然後咧我都會慢慢咁樣覆大家嘅 ，OK？ 咁啦，記住咧 subscribe 我嘅 YouTube channel 同埋 follow 或者係 like 我嘅 Facebook page， 多謝晒大家，thank you，拜拜。